心拍呢一款底褲，我好多粉絲都拍過㗎呢隻平腳底褲。哦，要拜太公太婆係咪啊？9點左右去拜。咁你平時間去做咩工㗎？你有冇上班啊？嚇？你喺雲南有冇上班啊？我老豆我媽佢哋都係今日都要拜山啊，要啊，都係9點零鐘去，邊有咁早啊？一般都係9點零鐘去㗎，你話係咪咯？做泥水工咪啱咯，做辛苦啊，做泥水工呢啲底褲佢係乾爽透氣㗎。嗱，呢個4號連接呢個3個月到4個月咁就要換一次底褲。嗱，呢隻佢有4個顏色㗎吓，有4個顏色。唉，唔好問我呢啲啦，一講呢你就見唔到我㗎啦，一講呢我就去飲茶㗎啦，喺我直播間傾傾偈咪得咯。知冇知啊？阿妹妹，阿大郎係咪返咗去啊？妹妹，嗱，呢個4號連接呢個啊，你拍到你係賺到啊！原價佢係19蚊9，19蚊9。多謝晒你嘅燈牌啊！520。你做咩又唔改翻個名㗎？520，你改翻個名就容易記得啊嘛，你話係咪咯？過一排又落雨㗎啦，落雨濕㗎啦，知唔知？嗰啲底褲成日唔乾㗎。嗱，呢個啊，知冇知道？嗱，呢個4號連接呢個，知冇知啊？如果你哋唔知道拍乜嘢碼，就可以將嗰個身高體重打出來嚇，打出來我就話你知拍咩碼。嗱，睇得未？睇得未啊？平腳底褲佢係着得好舒服嘅，有大肚腩嗰啲佢都唔會話箍肚嘅。呢啲橡筋佢係好舒服，佢唔會箍肚，知唔知道啊？嗱，呢個4號連接個，再講講另外一個啦。你520，你係咪一直都喺雲南做嘢係咪啊？係咪一直都喺雲南啊？有冇出過來廣州啊？嗱，咁樣11蚊9有4條㗎吓，知嘛？呢個4號連接呢個啊，11蚊9有4條㗎。真係好軟熟舒服。早晨啊，山佬，哇，今日賣底褲啊，山佬，知冇知啊，山佬哥哥。嗱，有出外面三水係咪啊？咁你都好少過去嘅啫，好少出去出邊嗰度做嘢啫。多謝晒山佬哥哥，多謝晒你。嗱，呢個啊4號連接呢個底褲，呢個係特價㗎，11蚊9啊。係啊，呢個係11蚊9啊。知冇知？而家太陽出來啦，刺眼啦，都唔知移去邊度好啦。有4個顏色啊！呢個底褲呢，佢係有4個顏色，就算你係肥嘅，
有大肚腩嘅，你都可以着。佢呢個咧，佢係唔箍肚嘅。早晨啊，樹哥，早晨啊。嗱，呢個佢係有嗰個雲險，你冇使擔憂。你拍咗翻去，你唔滿意嘅，你可以俾翻我，我相信你唔會令你失望嘅喎。呢個底褲，嗱，呢個4號連接呢個，又叫我去阿光買啊，新佬。阿光呢幾日更加冇人啦，嗰啲人都翻咗去拜山咯。唔係，山佬成日都叫我去阿光買個。嗰排先，我而家喺增城啊。暫時都唔想出去廣州咁快。係啊，暫時都唔想啊。我喺阿光嗰日，你又唔出來啊，山佬哥哥，你又真係原價19.9蚊，原價19.9蚊，舒服透氣㗎呢個底叉，知唔知道？如果你哋係同我講，你着嗰條底叉係幾廿蚊一條嘅咧，你就冇鬼拍喎，老老實實喎。呢個底叉佢係經濟實惠又好穿嘅啫喎。你同我講你着嗰條底叉50-60蚊一條嘅咧，你就冇拍。係老老實實，因為呢個原價佢係19.9蚊，特價11.9蚊，好穿，珍珠都冇咁真，真係珍珠都冇咁真。呢個知唔知道？如果你係要禮盒裝嘅咧，就6號連接，6號連接，知唔知？我屋企個增城佬着，增城仔又着，一家大細都着，除咗我冇着。呢個係聚酯纖維，佢唔係尼龍，佢係聚酯纖維，係好柔軟嗰種聚酯纖維，知唔知？好透氣㗎呢個底褲，知不知道？真係㗎，我屋企個增城佬着，增城仔又着，嗰啲大肥佬啊，有大肚腩嗰啲啊，知嘛？大肚腩嗰啲啊。知不知道啊？唔係拜山咩？阿樹哥，今日你唔係拜山咩？等我移一移先。褪後先。阿雞哥，早晨啊，雞哥。等我移我部電雞過來先吓，望住移部電雞過來先。晒啦晒啦！唉，知冇知道啊？有嗰個雲險㗎，你冇使擔憂。如果你哋收到你係唔中意、唔滿意嘅，你可以俾翻我㗎。係啊，你唔中意、唔滿意嘅咧，你剛買咗一單。如果你哋收到唔中意、唔滿意，可以俾翻我，知道嗎？好柔軟舒服嘅，因為我屋企人都喺度着喎。我屋企人啊，原價19.9蚊，特價11.9蚊。我問你，你唔係去拜山咩？今日呢隻底褲咧，佢就賣到爆晒噶啦！呢隻係佢有雲險噶，你冇使擔憂吓。中意就留低，唔中意就俾翻姐姐。冇使你個車費個，老老實實同你講啊！如果你話哎呀，我着嗰啲底叉
幾廿蚊一條嘅喎，咁樣你就真係唔好拍，因為呢款咧係經濟實惠好穿嘅，幾廿蚊一條嗰啲底叉就講真啦，唔係話我哋普通人可以着得起啊，係咪？50、60蚊嘅，我都未試過着過咁貴個。你唔乜？你唔係增城嘅咩？你唔不拜清明㗎？我哋都係拜山啊，9點零鐘就要出去啊，9點鐘就要去拜山啊。我前2日啊，前一排啊，我架車仔啊3日2日啊就壞咗啊，個豆爸爸收返咗去啊。你睇我嗰啲流量，你就知道啊，樹哥唔知點講啊，我都講唔出啊。上一排早上賣貨嗰陣時，日日都有賣緊貨嗰陣時都有百幾人嘅喎，有幾百人嘅喎。上一排都講白話語言識別，係啊，語言識別唔到啊，係呀，語言識別唔到咧，就車仔都俾佢拉閪埋啊！清明賣乜嘢啊？清明拜嘅咩？清明拜月光啊！你哋係咪冇直播啦吓？我都插唔到你哋直播。我哋今日拜山，一陣間就上去小樓嗰邊拜山啦。有直播咩？我睇唔到你哋1個2個直播，好似剩低我喺度捱緊啫。真係啊，只有我喺度捱緊㗎咋。多謝晒你嘅人氣票啦，一時時㗎，真係一時時㗎，我都唔知道點講。大把嘢學習啊，樹哥就係帶貨呢樣都大把嘢學習。你一講錯咗嘢，你又頭痛，真係好頭痛。有時候啊，自己講錯咗乜嘢都唔知，真係講錯咗乜嘢都唔知。本身啊，上一排嗰個啲流量好穩定嘅，真係好穩定嘅。就算我唔準時開播都好，佢都好穩定嘅。我都講唔出啦，2日3日就係咁樣。嗰個農村姑娘佢搞乜嘢東東啊嚇？農村姑娘啊，嗰隻正哥佬啊！呢個褲冇紅色㗎，呢個4號鏈接佢係冇紅色，冇紅色㗎嚇。佢有黑色、有灰色、有黃色，有綠色，佢就冇紅色。佢做視頻係咪？應該，佢突然間漲咗成7萬幾粉絲，我播咗成1年幾咯，差唔多1年半啦，我先得個2萬零粉絲，咁咪好咯。佢做視頻佢都有收益，難搞啊，真係難搞啊！呢個底褲啊，唔會令你哋失望㗎，知唔知道？有嗰個運險，你哋可以放心落單，放心拍，1000多啊！咁啊係喎，播咗有介紹女朋友你結婚，我幫你拉線嗰陣時，你又唔夠膽上來介紹女朋友你結婚。都好怕醜啊！你哋啲人，有時呢啲人咧單身係有原因嘅，真係。山佬係咪啊？山佬，山佬哥哥，出聲先得㗎，山佬哥哥。呢個底褲啊，呢個係唔會令你失望㗎，唔會令你失望㗎，山佬。要買底褲咯，山佬，靚女，眼盲啊嚇，山佬，你睇唔到我企喺度啊嚇，
我都係靚女嚟㗎。嗱，呢個啊，4號連接呢個，又軟熟又舒服，又軟熟又舒服啊！知唔知道？早晨啊，朱生。勝哥哥，早晨。哇，我個勝哥哥又咁多啊！我今日都好早㗎啦，我都播咗成2個鐘啦。一陣間我哋要返去拜山啊，所以呢就今日早啲。唉，你燈牌你都唔同我着一個，你又點會識到女仔啊？呼乸你都識唔到啊！唔好講話識到女仔咯。咩啊？着住絲襪啊？着住牛仔褲啊，都凍啊！唔好講話着絲襪啊！勝哥哥翻去搬磚啦，係咪啊？有咁早係咪啊？唔係啊，我一陣間9點零鐘要去拜山啊，我唔得閒啊，要去湊仔啊，我唔知要唔要去，所以我咪早啲咯。係啊，要早啲咯。阿朱生，你哋唔使去拜山㗎吓？佢哋話我哋呢邊好奇怪㗎，就係中午嗰陣時拜一拜自己嗰啲阿公啊、阿婆啊嗰啲咁樣，拜一拜又返嚟，又輪到聽日又去拜，咁啊肯定㗎，山佬啊，都係2個眼1個鼻1個嘴㗎，係咪？我又唔係話少一忽，係咪？你話係咪咯？佢哋呢邊唔係話一日拜完㗎，要拜幾日個？係啊，要連續拜幾日個。冇錯啊，係習俗唔同㗎，真係個風俗唔同啊！我呢邊啊，咩啊？我平時賣咩啊？你話我平時賣咩東東啊？阿文文，平時我賣洗碗布嘅啫喎。係啊，勤力啲，行行都出狀元。你話係咪？你嘅山佬你係梗係一樣㗎，山佬喺你個眼中有咩唔同啊？都係一樣。山佬個眼中有咩唔同啊？你都唔似大省城人喎，山佬。你仲同我講你係白雲區個，你都唔似喎，山佬。嗱，底褲哈，又要落雨㗎啦。係啊，過幾日又要落雨㗎啦。平腳底褲，知嘛？睇啦嘛，平腳底褲有4個色。如果你哋係話着嗰啲幾廿蚊一條嘅底褲嘅咧，你又咪鬼去拍喎，知嘛？呢個係經濟實惠又好穿㗎咋。原價19蚊9，特價係11蚊9，有嗰個雲險，收到係唔會令你失望嘅，知道嘛？來度夠食粽仔，乜清明節唔係食艾嘅咩？做乜食粽啊？阿山佬，鄉下佬啊，冇去道教啊？去道教做乜嘢啊？知唔知啊？嗱，唔講呢個啦，記得啦，落雨啦，落雨天啦，
啊，冇底褲着嘅就記得拍啦。啊，到時候啊，唔好成日揸住個風筒嚟吹，係嘛？我話你聽，我最頭痛咧就揸住個風筒，晨早聽到吹風筒個聲音嘅。天氣潮濕又回南，你等多幾條喺屋企，你都唔會差㗎，你都唔會高明區玩係咪啊？去你個高明區嗰度有咩好玩啊？有咩都好玩先？你哋嗰度，你阿姐姐我冇實力啊，有實力咧我就唔係話去高明區玩㗎啦。啊，你阿姐姐我要去雲南㗎啦。未去過雲南啊！第日有米，我第一時間我要去衝過去雲南嗰邊。勝哥哥有冇去過雲南啊？白雲區有窮有富係咪啊？我都冇去過雲南啊！下次一齊組織去雲南，去玩下去雲南。即係廣州都少係咪啊？咁我未去過啊嘛，我好奇啊嘛，係嘛？要去人哋去踎得厭嘅地方先好玩㗎。阿朱生你有冇去過啊？朱生你應該有到處去㗎係咪啊？朱生應該你有去過雲南係咪啊？講真啦，我廣西我就去得多。係啊，廣西啊，東興啊，嗰啲越南嗰啲地方我就去得多啦。雲南啊真係未去過。係啊，雲南我就未去過。有呢啲咁嘅諗法。曾經試過我啲朋友約過我去雲南。因為我自己嗰啲好多個閨蜜啊，都叫我去。我嗰陣時有時間，有米嗰陣時冇時間，有時間嗰陣時咧又冇米，點去啊？所以一直都去唔成啊。係啊，一直都去唔成啊。越南係咪啊？有去過啊，有去過。我嗰陣時上廣西，我都係自己開車上去㗎，自己一個人開車上去，去咗我喺白雲區過去嘅嗰陣時，去過幾次都係白雲區過到去茂名，然之後咧就過到去湛江，然之後再到湛江。過去廣西，經過北海，再經過嗰度叫做咩啊？再到南寧。南寧呢我就未玩過。去咗南寧之後呢，我就直接到經過南寧啫，開車經過。我喺東興嗰度落腳啫嘛。跟住就自己坐高鐵去幾嚿水啊！咁啊肯定㗎啦，邊個都知道阿媽係女人啦，山佬係咪？個個都鍾意去玩㗎。你東興去過係咪啊？咁你有冇過到去越南嗰邊呢？我嗰陣時玩係冇咩好玩。我係喺就係喺東興嗰度咩嗰條街嗰度啊！我係嗰陣時咧，我係揾拖鞋啊，去揾嗰啲越南拖鞋翻來啊嘛，所以我踎喺東興嗰度踎咗有成個月踎咗有成半個月，喺嗰邊揾貨啊，喺嗰邊東興係防城港啊。2嚿水，一個
過去嗰邊啊，辦一個嗰啲咁嘅臨時證2嚿水，過去芒街啊，冇咩好玩㗎，芒街。講真啦，你去嗰邊兌嗰啲咁嘅越南幣，我同你講，我一張我都未用到，真係㗎，我一張都未用到，因為嗰邊全部都係中國人喺嗰度做生意個，大部分都係中國人喺嗰邊做生意個。我第一次入到去嗰陣時啊，我好奇怪，我真係好奇怪嗬，真係好好奇啊！你唔好講話嗰邊嗰啲嘢平，貴到阿媽都唔認得，在芒街。咁啊肯定㗎啦，阿三佬，我都開車到處去個。你唔識開車，你點樣跑市場啊？我最記得㗎，喺芒街嗰度搭嗰啲咁嘅人工開嗰啲咁嘅4輪車。佢同我講搭去嗰條咩街嗰度嗬，1公里10蚊雞啊！我仲以為好遠個嗬，呢度上車就在前邊嗰度落車。佢哋識講㗎，識講普通話㗎，你唔好睇小人哋嗰邊嗰啲人啊，知冇知？頭骨膏啊，頭骨膏啊，嗱呢個頭骨膏啊。頭骨膏呢就邊度痛搽邊度個，腰痛搽腰，背痛搽背。你係咪跑啊？你係咪跑市場㗎，山佬？腳痛搽腳啊，邊度痛啊搽邊度㗎，知唔知啊？嗰啲膊頭啊，呢啲咁嘅膊頭，尖尖周周痛嘅，佢都可以搽。手麻麻痹痹痛嘅，佢都可以搽。嗰啲關關節節啊！呢啲咁噶，攞嘢都攞唔到噶，你又攞嚟搽，搽上去佢好舒服噶，頭骨膏。呢個係大藥房噶，官方正版大藥房嘅，知唔知道？手指痛你又攞嚟搽，佢可以俾你搽1個星期噶，得使嘅喎，真係好得使嘅喎，冇講假嘅喎。呢個係正品嚟噶。手腕痛。手麻麻痹痹痛嘅，你又攞嚟搽，你邊度痛你又搽邊度，做嗰啲辛苦工啊，搬抬嗰啲啊，腰痛背痛嗰啲啊，你又攞嚟搽，搽上去佢好舒服噶。你睇我平時間我擺攤啊，我擺攤你知唔知我邊度痛啊？我係呢度痛，因為我坐多啊，我一坐呢我就坐1個早上噶啦，呢度啊坐低。呢度痛啊，搽上去佢就好舒服噶啦。呢度我直播間呢度咪有咯，3號連接呢度啊，拍1針係發2針吓。過2日高堂區，我呢排我都唔想去高堂啊。呢啲係正品嚟噶，肩肩周周痛，坐辦公室坐得多嘅，攰嘅。佢都可以搽，呢啲咁嘅尖尖周周，你搽上去啊，嗰啲富貴包嗰啲啊，你搽一段時間呢，你會發覺佢鬆好多噶，睇到嘛？嗱，佢係唔臭噶，呢啲係膏嚟嘅吓，嗱，膏嚟嘅，睇到嘛？膏嚟嘅，我媽都係手痛噶，手痛，我媽就係手痛，佢係風濕嗰種手痛，一個翻風啊，天氣一變化呢，佢就痛嘅。呢啲手麻痹嘅痛嘅，你又攞嚟捽，搽上去佢就好舒服嘅，可以俾你搽1個星期。你啱使你可以留低，你唔啱使你可以俾翻我。你俾翻我，你個19蚊9紙點樣來就點樣翻去，你係冇任何損失，你又冇使擔憂，你又冇損失。嗱，睇到嘛？呢啲咁嘅麻麻痹痹痛，嗰啲手指痛、關關節節痛，你又攞嚟搽。膝頭哥呢啲痛啊，呢啲咁嘅膝頭哥啊，膝頭哥、大髀、腳踭痛，
有損傷嘅就冇搽喎，藍天哥有損傷嗰啲啊，即係人哋嗰啲跌倒啊，跌倒如果係出咗紅色嗰啲咁嘅水咧，你就冇搽。如果你係黑色嘅，你就可以搽，知嘛？即係損咗呢隻嘢，佢搽上去咧係會發熱噶嘛？知唔知啊？如果你係整親有損傷啊，有紅色嗰啲咁嘅出來咧，你就冇搽喎，知唔知？跌倒如果佢係黑色瘀咗，佢可以搽，知嘛？如果你係損咗啊，出紅色嗰啲咁嘅水咧，你搽上去痛到阿媽都唔認得喎。老老實實講啊，你買唔買都唔緊要啊。瘀色嗰啲啊，呢啲咁嘅瘀色嘅你又可以搽。啊，如果你係呢度咁樣出咗紅色嗰啲咁嘅嘢咧，你搽周邊可以，搽周邊就可以，但係咧你嗰個呢度整親嗰啲咧你就冇搽，你搽周邊啊，你係咁樣搽周邊嘅就可以㗎。膝頭哥啊，嗰啲老人家上落樓梯啊，咁樣上落樓梯遞都遞唔起㗎，你又攞嚟搽，搽上去佢係好舒服㗎。係啊，搽上去佢係好舒服㗎。守江湖揾幾多錢一日啊？揾幾多蚊啊？你過嚟增城，我同你講講。阿山佬，你過嚟增城，我同你講講吓。因為唔係話三句兩句就可以講得清嘅，由頭到尾我同你講。嗱，呢個係透骨膏嚟㗎，手痛搽手，腳痛搽腳，尖尖周周㗎，呢啲咁嘅尖尖周周，你又攞嚟搽，搽上去咧佢就好舒服㗎。你係咁樣攞嚟捽，係熱㗎，你搽上去係熱㗎，攰嘅。哇！你話你做嗰啲搬抬嗰啲攰㗎，攰到阿媽都唔認得㗎。腰痛背痛嗰啲啊，你又攞嚟搽，腰痛背痛啊，呢隻啊，知嘛？嗰啲司機佬啊，開車啊，坐得多嗰種啊，坐得多嗰啲啊，呢度啊，赤痛㗎，你又攞嚟搽，搽上去佢好舒服㗎，搽上去佢。跑市場㗎，個個都識開車㗎，山佬，你唔識開車啊？點出嚟撈啊？你話係咪？女人識開車啊，走路都走得快啲啊，半夜都可以走啊！你之前用過真係好用係咪啊，藍天哥？咁咪係咯，你之前用過你就知道㗎啦，你買返呢隻用就得㗎啦。嗱，你買返呢個透骨膏用就得㗎啦。呢個啊，佢又唔貴，佢又好使。你係搽咗嗰啲活乜嘢落乜嘢油你搽咗嗰啲貴嘢唔啱嘅，你又搽翻呢隻。人佢就好奇怪㗎，有時候人佢好奇怪㗎，用貴嘢唔得，佢用平嘢佢反而啱使個，係咪啊？佢好使嘅咧，佢又唔分平貴。你唔識開車啊？唔識開車又講乜嘢啊，山佬？你係真係認真山佬嚟嘅喎！你同我講你唔識開車，你平時間你又叫我山妹唔係好信喎，山佬都唔識開車啊！2針嚇，拍1針就發2針嘅呢個透骨膏，佢係唔臭嘅嚇，呢啲咧佢係唔臭嘅。搽上去咧，佢係發熱咁樣噶，冇返去啊，冇返去羅定拜山，喺增城呢邊拜噶嘛，知冇知啊？係啊，喺增城呢邊拜噶，494，知冇知咯？嗱，你有需要你就去拍返啦，阿藍天哥，2針嘅，2針先19蚊9，佢唔貴，佢又好使。我平時間喺出邊江邊嗰度直播啊，嗰啲阿叔喺度做緊運動嘅，佢過嚟搽，
我每一次喺度直播，佢過嚟查，跟住呢，我嗰啲樣板佢都幫我買嘅喎。我試過好多次啊。有個阿叔佢咧專門喺對面嗰度橋嗰度等我過嚟，因為我呢排啊我都係早上直播啊嘛，我之前係晏晝直播噶嘛。嗰個阿叔佢話：哎呀，你個衰女包啊，咁耐嘅，我日日都出嚟揾你都揾唔到咁樣。佢查過佢啱，佢想揾我，佢又唔知道點樣揾。佢係用嗰個老人手機啊，佢唔知道點樣拍啊，你知嘛？喺公園啊，494嗱呢度啊，喺公園啊。我除咗去呢個公園，仲去得邊度啊？494，我仲可以踎得去邊度？係嘛？你哋今日冇去拜山嘅咩？494。頭骨高咧就邊度痛搽邊度噶，晚黑捱夜呢啲咁嘅痛啊，呢啲咁嘅頭暈腦脹，你攞嚟捽佢發熱咁樣，佢好舒服噶。呢個知唔知？早晨啊，兔仔，早晨啊。呢個搽上去咧，佢又發熱噶，知唔知？咁樣捽佢，佢有得俾你搽1個星期噶嘛，你冇使擔憂個。腳踭痛，手關節麻痹，有沒有聞到老人味？邊一個都冇老人味。我同你講，阿山佬，就算你第日老咗，你都唔會有老人味。你最多咧就係有嗰啲咁嘅膏嘅味道。個個都講話老人有老人味，我覺得冇老人味㗎。係啊。只不過係佢搽嗰啲咁嘅膏啊，貼嗰啲嘢貼得多，所以你哋認為佢係有老人味。等我求燒豬肉係咪？曾成佬都未起床，如果佢起床，佢經呢度過噶。你搽咗嗰啲，你諗下以前嗰啲人啊，搽嗰啲咩啊？搽嗰啲活咩啊？落咩啊油嗰啲，係咪一陣味㗎？多謝晒啊，星哥哥。多謝晒你人氣票啊！明天早上，多謝晒勝哥哥，祝你工作順利，身體健康，祝大家都身體健康。今日係清明節，你又明天去拜山啊？494啊，太公都等你嚿燒豬肉咯。係啊，雨後天晴講㗎，太公都喺度等緊嚿燒豬肉啦。以前嗰啲人呢，講真啦，佢以前嗰啲人搽嗰啲活咩啊，落咩油嗰啲個，所以你認為佢一陣味，係啊，健康就已經揾到好多噶啦，大家都要身體健康，係嘛？笑咩啊？咁事實係啊嘛，雨後天晴，係嘛？個太公都餓到噶啦，494。我今朝早我話我出來直播，我哋曾成佬就話：哎呀，你費事去啦，我哋7點幾鐘上去拜山噶啦，咁樣。而家9點鐘啊，曾成佬都仲未起床啊，你以為啊？拖拖拉拉噶，曾成佬做嘢。富眉好友，好耐都冇見你，笑咩東東啊？我早上都冇去係咪？今日先係節日啊嘛，今日先係清明節啊嘛，知冇知啊？嗱呢個啊，頭骨膏啊，又不見我日日都喺度直播啊！朝早我喺直播又唔見我，做嗰啲辛苦工啊！搬抬嘅啊，成日都話腰痛背痛嗰啲，你又拍返去睇門口，老人家細蚊仔佢都可以拍個，佢都可以用個。
太公等緊啊！咁啊肯定㗎，三佬，你又唔出嚟跑，你都可以出嚟跑㗎嘛。老公啊，我唔叫佢起床㗎，休息啊，一般等佢自己自動自覺起床㗎咯。陣間佢老頭會催佢㗎啦，老細，我催佢做乜嘢啊？我從來都唔叫曾成佬快啲起床㗎，佢自己心中有數㗎啦。咁大個人仲使催嘅咩？你都可以去擺㗎嘛，山佬啊，係嘛？啊！你睇到人哋揾到幾多揾到幾多，到你自己嗰陣時咧，你又話唔掂水咯。你以為啊？嗱，呢個頭骨膏啊，頭骨膏咧佢就呢啲啊，膊頭啊，呢啲咁嘅尖尖周周，佢都可以搽，去花都嗰度拜山㗎。咁樣㗎？我哋呢邊好似係去從化㗎喎。你開摩車會啊？阿老細，我開摩車我都會啦。我嗰陣時我係咁諗㗎。芙蓉水庫附近係咪啊？芙蓉水庫附近即係喺邊度啊？我唔知喎。阿520，你等多我幾年先嚇。啊，你等多我幾年先，等我有實力先嚇。我而家我冇實力，我唔走佬啊！有實力我先走佬啊！啊，所以咧你就要支持我一下，等我有實力先嚇。一日冇實力，我一日都唔走佬啊！係啊，你睇下小黃車嗰度有乜嘢啱㗎，你就去拍。嗱，底褲又啱你啦，啊，短褲又啱你啦。你都要等我揾到呢個米有實力，我先輕輕鬆鬆走佬㗎，係咪？走佬就好容易㗎，冇米又點走啊？你都要支持一下先得㗎咯。芙蓉市場我就知道，冇去過啊，我冇去過嗰頭啊，可能去過市場我就有。早晨，鄧公子。乜嘢啊？5嚿水買返嚟個摩托車啊！哇！我知道你啦，阿山佬，你係嗰隻咩車嚟個？5嚿水有部摩托車俾你啊！真係開玩笑，我部電雞都幾多蚊啊！我部電雞休息係咪啊，鄧公子？阿鄧公子係369嚟個。鄧公子啊，同埋嗰個邊個？我直播間有好多369個。知唔知道啊？嗱，呢個係透骨膏，老人家同埋細蚊仔佢都可以用㗎，拍返去睇門口，冚着㗎，跌倒㗎，佢都可以搽。邊度痛係搽邊度喎？我啊，哎呀，鄧公子，咁你又咪放假？一陣間去拜太公係咪啊？好啊好啊，快啲去啊，唔好餓親太公啊！嗱，膏嚟㗎呢個，佢係唔臭嘅，睇得嘛？嗱。
真係唔臭嘅。如果你哋係搽咗嗰啲貴嘢唔啱使㗎，搽咗嗰啲貴嘢你唔啱使嘅，你就搽翻呢隻。呢個係香港大藥房㗎，佢係授權南京同仁堂㗎。南京同仁堂佢係金牌店鋪嚟嘅，有得俾你搽1個星期嘅。你收到嗰陣時咧，你就大大方方攞嚟搽。啊，你邊度痛咧，你就攞嚟捽就係㗎啦。搽上去就好舒服嘅。舐親屈着嘅，佢都可以搽嘅喎。你舐親痛啊，呢啲膝頭哥啊，呢啲咁嘅膝頭哥，呢啲咁嘅腳肚、腳踭，佢都可以搽。呢啲咁嘅關關節節啊，你上落樓梯啊咁樣，遞高你都難遞高嘅咧，你攞嚟捽就係㗎啦。你痛咗耐嗰啲咧，你捽多佢幾次，一日啊，你最少都要搽得3次4次㗎，真㗎。如果你係一日搽1次嘅咧，你就冇鬼搽啦。有個靚仔佢同我講啊，堅㗎，呢個係香港大藥房㗎，有雲險㗎。佢有得俾你搽1個星期個，有得俾你體驗1個星期個。你覺得啱使，你就留低；冇啱使，你可以俾翻我，知嘛？呢個係透骨膏嚟個。邊度痛你就搽邊度，埋透骨膏啊！7079係喎，賣呢隻啊！屋企有老人家嘅，有細蚊仔嘅，你咪拍翻去睇門口咯。呢啲咁噶，膊頭痛嘅，呢啲咁噶，攰嘅。哎呀，偷狗佬，小黃車呢度啊，自己點入去啦。底叉又有，短褲又有，啊！你都昆我噶，阿偷狗佬，你仲好講，氹得我咁開心，係嘛？屋企有老人家有細蚊仔嘅，你就拍翻去睇門口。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勝哥哥。你嗰啲，你滕公子拉到3、6斤。喂，你自己講話你係做嗰行嘅喎，鄧公子，你自己講嘅喎。你拍幾瓶？拍1瓶送1瓶啊！係啊，拍1發2瓶啊！係啊，你邊度痛你搽邊度㗎？你周攰嘅啊，覺得好攰嘅。鄧公仔，鄧公子係我老公，你問下佢願唔願意啊？啊，你問下佢願唔願意啊？如果佢係願意嘅咧，我就唔使奮鬥噶啦，鄧公子，係咪啊？你應該要問阿鄧公子，唔係問我，我啊梗係願意噶。笑乜嘢咯？呢個係正品嚟噶，正品嚟噶。阿老班長，早晨啊，老班長。哎呀，呢啲閪佬啊，真係笑乜鬼啊笑！係啊，揾到阿鄧公子，我咪唔使奮鬥咯，就唔使奮鬥噶啦我。啊，揾到阿偷狗佬，我都唔使奮鬥啦，仲使乜鬼奮鬥？我賣透骨膏啊！阿老班長，又有短褲又有底叉，啊！買條短褲返去着啊，老班長。透骨膏咧就係腰痛、背痛、關關節節痛呢啲咁噶，兼兼周周痛，啊！邊度痛啊？搽邊度？係啊，邊度痛啊？搽邊度噶？你睇下呢啲咁嘅痛啊！我平時間擺攤坐得多嘅，坐得多我咪呢度痛噶，搽上去好舒服噶，一日搽3次4次，最少都要搽3次4次，知唔知？買返去睇門口噶嘛，老細，唔係叫你痛嗰陣時啊，唔
係啊，叫你痛嗰陣時買，你痛嗰陣時買就已經遲咯，痛到阿媽都唔認得咯。痛買翻去睇門口，知唔知？有老人家有細蚊仔嘅，你買翻去睇門口。幫老班長，阿老班長咁啱啊，識顏遮啊，老班長哦。幾多10歲都好啦，係咪啊，偷狗佬？知唔知道啊？準備帶我去偷狗，人家嗰個偷狗佬、偷狗彪哥，佢成日都叫佢彪哥嗬。問題佢個名自己打住偷狗佬，我貴姓唔話俾你聽。總之呢，我又唔係姓你嗰個姓，係嘛？偷狗佬幫我着個燈牌做個數據，你都咁 Q 孤寒㗎，你又問我貴姓啊？總之就唔係跟你姓，你唔係偷狗，你個名叫做偷狗，我唔知啊，我點知佢係女性啊男性啊？我唔知啊。嗱，你嗰啲手啊嚇，手嗰啲關關節節嗰啲啊，頭骨高佢咧就咁樣噶，嗰啲手嗰啲關關節節啊，呢啲手腕啊、手心啊，佢痛噶，佢都可以攞嚟執噶嚇，嗰啲手指啊，呢啲咁嘅關關節節啊，知唔知啊？你攞嘢都攞唔到噶，嗰啲麻麻痹痹嗰啲啊，知唔知啊？你一日執得佢3次4次咁樣，佢就好舒服噶，呢隻係靚強嘢嚟噶。知冇知道？唉，我理得你坐乜嘢都好啦，反正又影響唔到我食飯，影響唔到我瞓覺，係咪？唉，影響唔到我食飯㗎，偷狗佬。唉，好一彩，偷狗佬仲識得講笑嘅啫，係咪啊？好彩你仲識得講笑啊！嗱，呢個褲，呢條褲係多拿袋鼠㗎吓，知唔知道啊？多拿袋鼠㗎，老班長，啊，買條褲着下咯。老班長對我都冇 feel， 啊，老班長對我冇 feel， 一日唔停講係咪啊？就算我唔跑啊，我唔跑市場啊，我都大把嘢講啊，山佬，我都可以不停咁樣同你講得幾日幾夜。呢條褲你幾時買咗啊，老班長？快啲買返條新褲着啊！呢條啊，佢特價，而家有特價，原價係29蚊9個，呢條褲好啊！多拿袋鼠啊，知唔知啊？品牌訂單嚟個，乜嘢東東啊？你叫阿山佬做乜嘢啊？多拿袋鼠呢，佢係品牌訂單，知唔知？5分褲，嗱，5分褲啊，睇得未啊？5分褲啊！多謝晒啊，老班長。節日佢特價，睇得未？佢一個禮盒裝㗎，佢個車工啊，我俾你哋睇下個車工，睇得未？佢個做工係唔錯㗎喎，呢個做工有2個褲袋。嗱，阿老班長係咪拍過㗎？之前我都唔記得你係咪之前買過嘅。嗱，係咪？有2個褲袋，好舒服㗎，呢個褲，你着住嚟散步啊，着住嚟跑步啊，着住去運動啊，佢都唔差㗎喎。買俾個仔着，買俾個老豆着，買俾個自己着，佢都唔會差㗎喎。
唔會令你失望過呢條褲。你反轉過來叫色顏買送俾你啊！你唔買嘢俾色顏，你仲叫色顏買嘢俾你？哇！如果你哋兩個一齊嘅，佢半夜都會走佬喎，老班長。男人你唔買嘢俾女人，你叫女人買嘢俾男人㗎？可以開，可以剪咗佢。哎呀，天滾地熱，你要咩長褲啊，生佬，所以話你又生佬咯。你又話我生妹，熱到阿媽都唔認得，你仲要長褲。過兩日都要好熱噶啦，你收到就熱噶啦。你剪咗佢就係噶啦，知冇知啊？呢個係多拿袋鼠嚟噶，佢係有一個禮盒裝情侶褲嚟嘅，知唔知啊？一個禮盒裝嘅，晚黑着嚟瞓覺噶，防咩蚊啊？防咩蚊啊？16.8，你係着咩碼？如果你唔知道拍咩碼咧，你就將你嘅身高啊，有幾高啊，有幾肥啊，有幾大隻啊，你話俾我聽，我話俾你聽拍咩碼。16.8，佢原價係29.9噶，買俾個仔着，買俾個老豆着，買俾自己着，男又可以着，女又可以着，係一個禮盒裝。特價嗰陣時咧，呢幾日就特價。冇特價嗰陣時咧，你哋個個都問我：啊，小綿羊，你嗰條你嗰啲孖煙通嗰條5分褲咧咁樣，有時覺得好奇怪㗎。有時天寒地凍嗰陣時，你哋居然問我短褲嘅，就係上一排冷到媽都唔認得㗎。佢就問我嗰個5分褲咧咁樣。而家天氣熱啦，啊，你哋同我講買長褲。嗱，有需要就去拍啊！好舒服喎呢條褲，知啊嘛？收到係唔會令你失望嘅喎，又軟熟又舒服。阿老班長，你話棉褲呢？呢個係透氣㗎。棉褲係熱㗎，棉個中褲係熱個。呢啲係冰絲料嚟㗎，老班長。冰絲料啊，冰絲料嘛，睇到嘛？你呢度有兩個褲袋㗎，有兩個褲袋呢，係專門俾你包租公袋鎖匙、袋手機個。你收到，你睇下佢一個線頭佢都冇㗎。因為我個仔又着，我老公又着。我買咗一條俾我個女，我個女咧佢就唔着，佢就俾咗我。係啊，呢條係情侶褲嚟噶，知唔知道？情侶褲嚟噶，初中生啊、高中生啊、大學生啊，佢都可以着，唔分年齡個，你啱着就得噶咯，冇分男女情侶褲。人家色顏姐佢都翻咗去邊度啊？翻咗去南寧啦。今日唔買，過2日再買。今日清明日，乜清明節就唔可以買嘢嘅咩？百無禁忌啊，老細！叫色顏買啊！你睇下，你叫色顏買就難喎，啊，係啊，除非你一個月俾好多米佢使㗎咋。防啊！唉，防乜鬼蚊啊！你着嚟瞓覺，着嚟跑步，着嚟爬山啊，着去運動啊，就算着嚟出街啊，佢都好穿㗎。佢而家係特價，呢個係品牌嚟㗎。呢個係冰絲料啊，涼爽透氣㗎。嗱，
近距離俾你睇下個車工，俾你睇下個做工，可以就算係大肥佬着有大肚腩嘅，佢都唔會箍肚。嗱，你喺出邊你10零蚊你係買唔到噶，老細睇得嘛？你喺出邊係可以買到咩？早晨啊，叻哥。10零蚊佢係有幾廿蚊，有你100幾廿蚊嗰啲咁嘅質量㗎，你唔好睇小佢啊！佢係特價㗎咋，呢個係品牌嚟㗎，知冇知？知不知道啊？呢個係透氣個，16蚊8啊！阿原油16蚊8啊！你平時間你着乜嘢碼，你就拍乜嘢碼，你點入去你咪可以落單咯。真係㗎，我上一排佢天寒地凍，居然有